咁我喺佢請佢出嚟之前咧，其實一嚟佢係我嘅契弟佬啦，咁二嚟我覺得喺我嚟香港呢段時間咧，其實佢作為街坊又好啦，作為東道主啊係嘛？我個細佬都好啦，其實佢係即係都照顧咗我好多嘅。咁同埋咧，最主要咧，佢嘅 CD 咧新唱片咧已經發行咗啦。咁同埋咧，第二果然真係 top sales 啊你！同埋咧，第二版咧就已經上咗市嘅啦。咁希望大家咧都可以支持佢，因為呢張新唱片入邊咧，其實我自己都幫佢監製咗2隻歌啦。咁亦都另外一隻歌係我揀俾佢嘅。咁希望大家都會中意我選俾阿 Kevin 嘅呢啲歌。好，有請關采瑤。大家好，喂，阿哥，就係呢個佢係香港嘅旅遊大使啊，已經。哥你好啊！佢真係，影張相先啊！喂，影張相。係啦，我哋影張相先。嗱 ，Kevin 一場嚟到嘅時候咧，又想問下啦，即係你兩個嘅關係就係十分之密切啦。但我想你揀出咧，就係你最欣賞軒仔嘅一樣嘢，你會揀啲咩咧？最欣賞佢。最欣賞佢啊！最欣賞佢有好多優點，但係邊個優點最好？頭先聽到靚仔啊，靚仔就咁㗎啦。好多嘢喎，好多嘢喎。佢嘅係咯，好頭先你話齋，你話即係我碟裏面咧，咁軒仔就幫我監製咗2隻歌嘅。嗯。咁有一隻歌咧，其實係好好聽嘅，我自己覺得喺我嘅碟裏面，我哋歌好好聽。咁但係嗰個歌其實應該係屬於軒仔，但係佢真係非常之大量割愛，咁唔係嘅，割咗俾我。其實即係阿張敬軒割咗俾我。其實我覺得歌咧同寵物一樣嘅，即係都需要一個好嘅主人家嘅。咁因為 Kevin 仔咧亦都係我自己覺得喺近幾年嘅新人入邊係我覺得唱功好好嘅男新人嚟嘅。咁所以咧當然即係好歌之人就要有翻好歌回報啦。哇！你哋咁樣互粒高好落去咧，就係到節目完嘅啦。不如咁啦，即係兩個一齊合唱咁啊，睇下究竟邊一個再唱得好啲，定睇下你哋兩個嘅默契係咪咁好？呢隻歌入邊咧，其實都有我份嘅，因為我都有份過音嘅。好啦，將個成交俾兩位。好，多謝啦 ，Kevin 今年嘅食虎座啊！唔係，其實咧，我想講少少嘢㗎。係，即係有一個秘密，我都唔好驚啊！我都唔知喎，原來。即係頭先咧，你一講到秘密，我頭先其實喺唔係唔使驚，即係我喺後面睇嘅。咁你哋即係玩估嗰個遊戲咧，我唔知你原來係拍咁樣去馬桶喎，原來我真係唔知。唔關事嗰次要幫你去你屋企度幫你通一通渠啦。唔係幫我，即係幫你係幫我屋企嘅洗手間拖。係因為我有一次屋企個洗手間又爆咗，我就要幫你抹。好啦，好4面楚歌，好大家，呢啲都係快歌嚟，其實大家都係好新嘅。俾阿 Kevin 仔嗰啲燈牌我睇下好嘛？有啊，喂，我行前啲喎，你行前啲可以。通常聽啲 band 生嘢咧，隻手要咁樣係嘛 1 2 3 4 1 2 3 4 1 2 3 4。青春的花能在發腳裏再生，難道爭吵中執迷，原沒餘力污名？難道重重的沙塵能在眼角裏炸醒？難道轉身的不幸命令餘下動作轉下層？大舞台到處相思成災，邊個為生命喝彩？不足會就穩下來，死性不改，將自己當做垃圾，唔識大愛，怪得個個淨係識痛愛，留不低離不開，變成嚴重痴呆，當黑夜不再來，邊個抬起低我的頭來？善哉善哉，有勇氣等一束電燈傾瀉下來，可惜偏偏又唔夠氣再上演起來。誰放大這披甲的擁有？誰說煙花明星沒有保留？誰會用愛沖散這風力？誰在煽動痛楚，令人像花聲變全是錯過？怨恨太多，快樂聲線回到太少熱鬧。誰願抱着被窩，被求什麼？
樂撫摸，將眼淚浸沒相思，氣息就枯過煙火。難道上沒極孤寒，能敵過最浪漫不？難道盼不到情話，仍在神聖之關？難道飛過終身遊？能換到或是快感，難道誘惑的口琴，魅力撩動內想也更深。去看海龜知情何在？為何永遠放不開？越吻當然越傷心，逼得太緊，愛到愛你所愛，燒到很難，唔怪得個個淨係識酷愛。去西出南流，冇心分手離開，識講高心不在，寫給自己的情書，可哉有勇氣講落到分離不是愛，可惜偏偏又唔夠你再盡力悲哀。大聲揾到共鳴，誰看待這悲劇的光明？誰說緣分人生沒有共鳴？誰會用愛充實這繁榮？誰在煽動怒衝，令人着火，4年全是錯過。緣分太多，快樂聲線都太少熱鬧。誰願抱着你窩，未夠什麼當做娛樂撫摸，將眼淚浸沒相思，氣息早過於火。誰在煽動怒衝，令人着火，4年全是錯過。緣分太多，快樂聲線都太少熱鬧。好得意啊你！娛樂撫摸，將眼淚浸沒相思，氣息早過於火。多謝，多謝，俾啲掌聲，關楚耀。多謝張敬軒。咁咧，其實喺睇新聞，想俾人跣啊！其實咧喺天雲仔嘅新唱片入邊咧，除咗啱啱嘅呢一首《四面楚歌》我幫佢監製之外咧，咁仲有一首佢最近派台嘅亦都熱播緊嘅歌叫做《悲哀代言人》。咁所以咧，今日我就將一個原唱者咧就搬咗嚟呢度，咁希望大家俾多啲掌聲支持佢好嘛？多謝，非常之好嘅。